嗱，趁住暑假期間，我介紹一個小朋友見到非常開心嘅食物俾大家，教大家點煮呢個呢，就叫做焦糖爆谷啦。講個材料先嘅，乾粟米粒、粟米油、牛油、砂糖。輪到個做法啦，將粟米油、乾嘅粟米粒放入去一個28cm 直徑嘅平底鍋裏邊，跟住呢，我哋冚埋個玻璃蓋，開個中火，燒佢大約3分鐘到，直至到我哋睇到鍋裏邊嘅爆谷全部都打開晒。我哋而家就熄火啦，加入牛油，慢慢咁樣撈勻佢，跟住擺埋一邊先。嗱，依家我哋將砂糖均勻咁樣灑喺一個24cm 直徑嘅平底鍋上邊，開翻個中火，煮到啲砂糖咧變成金黃色嘅焦糖，跟住我哋離火，慢慢將啲焦糖加入去爆谷裏邊，輕輕咁樣攪拌佢，大約攪佢1分鐘到，等所有嘅爆谷咧都均勻咁沾上咗焦糖之後，我哋可以將完成咗嘅焦糖爆谷攤平咁樣放喺一張牛油紙上邊，擺到佢凍咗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嗱，做呢個爆谷，除咗係可以放焦糖之外咧，如果大家係中意食鹹嘅咧，可以加啲鹽同埋黑椒碎嚟代替焦糖做都得噶喎。